大家睇下呢一款設計係咪好特別呢？其實我知道喺香港咧有好多嘅家庭咧，可能佢哋細路仔大個啊，或者需要請工人啊，需要一間額外嘅房嘅。咁我哋呢個設計就幫到你哋啦。嗱，正面咧就係一個電視櫃啦，裏邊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，下面都可以做到櫃桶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就好貼心嘅，會做一個俾你哋電視機啊，或者啲機啊啲走線位啦。下面就有插蘇啦，上面啲線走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冚翻呢個蓋啦。另外呢一邊咧，通常呢啲就係走道玄關位啦，咁通常就會冇咗個鞋櫃嘅。咁我哋呢度咧都做翻一個鞋櫃俾你哋擺鞋，其實都擺到好多鞋㗎，同一個傳統嘅鞋櫃嘅收納量係差唔多嘅。跟住裏邊咧就係一個俾工人姐姐住啊，或者小朋友住嘅空間啦。睇完，如果你哋對我哋呢個設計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 PM 我哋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呢個電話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神秘嘅優惠俾大家嘅。我哋仲可以訂做其他款式嘅間房，配合翻現場環境同唔同客戶嘅需要。有興趣隨時 WhatsApp 我哋，或者上嚟門市參觀一下啦。